前行越來越遠，走過每日，親眼證實世界在變質，圍牆越來越厚，光天與化日，怎麼心會開始變黑？最美的一幕，徹底刪走我，再不可失去什麼，便無懼代價與結果。無人會問我有沒有真的快樂，時間若到了，便轉身離座。無人信任我，我沒法可說清楚，謎語漸爆破，誰亦沒處躲。讓我消失以後，誰會念着我？同你介紹啊，我家姐張紀雲。你究竟有咩毛病 ？Infinity 嘅負責人命令緊成咗。我就係 Infinity 嘅話事人。你要睇晒我哋所有 UC 嘅資料，連你阿頭陳麗群都係黑警，你想我相信邊個？為咗公平公正 ，SIA 嘅首要任務係重組 CIB。如果你堅持要罔顧我哋手足嘅安危，佢哋出咗咩事，一定揾你算賬。入嚟。坐。有咩想講？我同蔡 Sir 幾位幫辦已經傾過，已經有共識。如果 SIA 堅持要 CIB 交出臥底嘅名單，我哋會集體辭職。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咁大反應。SIA 要重組 CIB， 當然要了解佢嘅工作資料，甚至乎 UC 嘅名單。呢個係正常程序，亦都係我身為調查官嘅工作之一。正如梁 Sir 所講 ，SIA 審視 CIB 嘅工作，睇調查對象嘅報告同埋情報已經足夠，詳細到好似 UC 嘅身份、參與程度嘅細節，我覺得冇呢個必要。嗱，雖然我將 SIA 同 CIB 分開嚟講，但係體制上 CIB 已經歸納為 SIA 嘅子部門，亦即係話 SIA 全權負責香港嘅情報工作。咁如果 UC 嘅身份都唔知嘅話，係咪有啲唔係好合理？過渡工作嘅討論都未開始，你就要我哋交出臥底嘅名單，完全無視 UC 身份外泄嘅風險。你哋嘅決定太倉促。你真係幾執着。你哋一係識我哋可以當冇識過。可能我急咗嘅，因為咁啊，我哋完成晒所有過渡工作之後，再討論呢個問題好冇？多謝韋 Sir， 我哋會證明俾你睇，我哋原本嘅工作模式係冇問題，係你諗法有錯。OK， 我冇話你錯，可能重組 CIB 嘅決定係比較突然，磨合要時間嘅。影武者行動成功，大家嚟飲翻杯先啦。喂，你兩個過嚟啦。你兩個邊有心情飲啊 ？CIB 俾 SIA 重整啊，分分鐘裁員減薪添啊！諗深一層，咩燈車都唔使兜咁大個圈去搞數字案，而家搞到自己連 CIB 都冇埋。封 email 係咪真？係啊，我哋揾個 IT 人員 check 過㗎，封 email 的確係09年寄出，而且寄件者同收件者都係符合嘅。佢當年有份屈隨天堂㗎，就算佢而家搞呢個行動，我都唔覺得係為咗公義，而係權鬥上位，報應嚟嘅。唔使咁嬲嘅，雖然班人啊中意搞屎棍，但係如果唔係咁，我哋點會患難見真情咧？喂，點啊？你兩個唔好當旁若無人先得㗎。你因住咩tâm知啊？瞄你哋啊！韋作榮都係咁對我㗎，我哋閂埋房門有時。阿咩咁着？你同韋作榮閂埋房門嗰啲真係唔係好想聽。喂，我想知喎。咁鹹濕啊？唔係嗰方面啊！嗰日阿梁 Sir 死都唔肯交份 UC 名單出嚟，佢同阿韋作榮閂埋房門係密針喎，點拆嘅咧？私人談話內容不便公開。呢啲叫告枕頭狀啊！總之佢答應過我，過渡期間唔會要求我交出 UC 嘅名單。你係佢條女，佢梗信你㗎。乜你好唔信得過韋作榮咩？你唔知人體器官販賣單案咩？佢為咗捉個國際罪犯，
喺背後同個器官犯講數，爭啲放走個人渣。佢的確係為咗達到目的咧，會同啲罪犯講數。如果唔係，我呢個全球通緝犯都翻唔到嚟香港咧。咁偉傑咧，佢為咗控制崇聯社，連自己老豆都出埋喎，點信得過啊？都係職責所在啫，佢都唔好受嘅。你唔好唔記得喎，蘇志安咁睇佢都冇情講，要查佢嘅罪證。如果佢偏私護主嘅話，我都唔會咁快出翻嚟啊！咁計法呢個韋作榮佢嘅做事作風係破格啲，咁但係都叫做為咗大眾利益，由佢哋接管 CIB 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啊！卓 Sir，你信唔信得過韋作榮？如果韋作榮入主之後咧，一定會嚟個大改革，可能會將 CIB 提升到一個更高嘅層次，又或者會摧毀呢個優良傳統。哇，卓 Sir，講有模棱兩可喎，企邊邊啊？而家你要我講嘅真係言之過早啊！不過我關心嘅係班 UC， 萬一有咩差池，佢哋唔單止冇咗身份，可能會冇咗條命，連葬喺浩園嘅資格都冇。嚟緊我哋會引入大數據，擴大香港嘅保安監控，直接聯繫國際情報，利用大數據分析同埋追蹤罪犯。用 Big Data 查案唔係咩新鮮事，近幾年 CIB 都有用手機跟蹤同埋音頻分析嚟緝兇。唔單止咁，仲會利用佢去預測罪案嘅發生機率。為咗達到呢一點，我哋邀請咗一位 Data Science 嘅專家嚟配合我哋。張小姐到咗。大家好，我係特區嘅代表張紀宏 ，Wendy 張。坐，張小姐。The Core 係數一數二嘅大數據中心，同全世界好多警方都有合作關係。而家麻煩佢同大家講幾句。點樣用 Big Data 做偵查工作？相信各位都相當清楚，都係不外乎衛星定位同埋聲紋辨識等。ICA 今次委託我哋做數據分析系統，會廣泛收集市民嘅日常數據，除咗佢哋嘅個人資料之外，亦都會包括埋佢哋嘅犯罪記錄同埋日常生活同埋精神病歷，以及佢哋使用社交媒體嘅情況等等。再配合埋天眼同埋行車記錄儀嘅影像數據，幫每個人嘅犯罪指數打分，咁有助揾出社會上潛在嘅罪犯。呢個系統幫我哋揾出潛在嘅罪犯，做到防範於未然。透過 AI 分析數據，更加能夠避免警員因為情感因素造成調查結果嘅誤差。Big Data 係世界嘅大勢，某啲程序去人化可以提高效率同埋客觀性，但係人對感情嘅感知能力 AI 係取代唔到。Madam 之所講嘅，正係我想講嘅。我知咁多 UC 都喺出邊揾命搏，我冇否定大家嘅存在價值。正因為咁，更加要引入數據分析系統，因為呢個系統能夠協助 UC 嘅工作，縮短調查時間，減低傷亡數字，將行動風險減到最低，確保前線同事安全。私人升你啊！咁客氣啊，金老闆。老闆埋單。哦，多謝。諗下。拜拜。拜拜。揾到我咁急有咩事啊？CIB 咧就俾 SIA 接管咗，兩 Sir 咧又唔肯交 UC 嘅資料出嚟，係劈炮唔撈。咁大單嘢，你都唔同我講嘅。咁你都收到風，仲有啲咩傾？咩諗知啊？我面對住啲咩 target，你唔係唔知道咩人啊？我梗係信唔過 SIA 啦。萬一佢一個唔覺意泄露咗我 UC 嘅資料，喂，就算係我呢啲就咁齋坐喺度收風嘅，都會死人㗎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明白你嘅憂慮啊。你明咩啫？放心，我已經同 SI 嘅韋 Sir 傾掂數，為咗保障 UC 嘅安全，佢哋唔會再過問 UC 嘅身份資料。
CIB 同你 SIA 啊，你唔妥我唔妥你，你信佢哋。因為我信偉 Sir，所以你都要信我。做咩揦口揦面？你以前冇咁騰噶。以前係單身寡佬，勇字行頭。Madam，我個女5歲啦，一家大細啊！我而家朝朝送個女返學，我都驚俾人駁㗎。我有事唔緊要，我唔想累到啲屋企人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可以俾呢啲嘢影響你工作。你一向表現到好出色，你從來冇試過任務失敗。做 UC 呢一行咧，今日係唔知聽日事。其實我做依間餐廳咧，真係做得幾好。我老婆同個女好中意食我整嘅串燒，有時我都會諗，不如簡簡單單做個居酒屋老闆仲好，起碼多啲時間陪屋企人咯。我女聽日生日 party， 我去唔到噶啦。大好哥聽晚包場，聽晚大口包場係咪有料到？佢約咗個泰國嘅大莊家，聽晚嚟呢度食飯。我諗我會收到風，知道佢個毒瘡喺邊。靠你啊！食嘢啊！小姐你係？我成日幫襯居酒屋，識到金老闆。哦，熟客嚟嘅。係啊，佢同我提過嘉欣今日生日，所以我特登過嚟。Happy birthday！ 我唔要禮物，我要爹哋。今日居酒屋咧好似包場啊，金老闆應該嚟唔到。你爹哋咧做嘢好辛苦啊，你要多啲孝順佢。嚟啊，收咗佢啦！啊，姐姐咧對你咁好，送禮物俾你喎，收咗佢啦。你 say thank you 啦，多謝。打嚟睇啊！哇，多謝你好有心啊，多謝晒。金老闆成日睇你兩個，你一定係成日去居酒屋噶啦，係咪啊？金老闆煮嘢食好好味。我老公咧就識得煮嘢食，咩都唔識。你要叫多啲朋友去幫襯佢啊，佢一定會好開心啊！你唔擔心你老公㗎？擔心啊！我成日都同佢講，我話你個區咧咁複雜咁樣，不如你接埋間鋪頭唔好做啦咁。但係佢又死都唔聽嘅喎，好似嗰笪地方對佢嚟講有啲好重要嘅意義咁，咁咪算咯。好嘢，有字典。金太啊，係時候切蛋糕啦。好啊，我哋切蛋糕啦，好唔好啊？嚟，一齊過嚟食蛋糕啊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家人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我哋邊個 win？ 金老闆，大哥，今日有冇啲好嘢啊？我準備咗你最中意嘅雙角牛同埋五花腩，同埋今日啱啱新鮮到嘅廣島蠔，好正。我就帶咗個泰國貴賓過嚟，唔好令到我哋失望。你放心啦，大佬哥，你啲嘢一定妥當。我攞呢手俾你啊！誒得，等我攞俾大佬。大佬哥。我又整埋啲嘢啊！
大批貨，我一次過同你要晒，收順啲好喎。咁爽快啊！就咁你800個 ，OK 啦。好，不如咁話，咁你將啲貨送去我撳店個貨櫃場。OK， 3日後送到。做咩啊？嚇！你做咩啊？冇嘢。你聽緊咩啊？冇聽嘢。出嚟啊，大佬哥！喂，咪冇嘢，真係冇嘢。佢裏邊無端端喺度聽住耳機口啱啱，唔知做咩。你出嚟！出嚟啊！大佬哥。380蚊按摩加全套，今宵晚定台啲啊，老細。平嘢冇好啊，揾我介紹啊嘛。知啊，大佬。咩料啊？冇啊，佢想啪，鬼祟祟打電話問價錢啊。啪。大佬哥好多筍嘢㗎嘛，早講啊！我整埋啲嘢啊。做咩啊？你做咩啊？你聽緊咩啊？冇聽嘢。出嚟啊，大佬哥！喂！全靠你嘅情報，先破到今年最大宗嘅毒品交易。局長好開心。班手足未捉到大口，好大可能潛逃去菲律賓。我要聯絡當地嘅警方，叫你密切留意。大口仲未找數俾哥頓唔會咁易算數嘅。你嘗試下夾實兩邊指頭。我反而有啲擔心爆料個 UC。佢身份黃咗。佢有老婆，有個5歲嘅女。佢擔心自己嘅身份會影響佢哋。我咪應承咗你暫時唔要 UC 嘅資料。你哋空降落嚟 CIB， 佢唔會信你哋。你試下勸下佢啊！再唔得嘅，我親自見佢。小姐，我哋呢度冇做生意噶咯喎。啊，金老闆呢？佢冇做噶啦，我哋而家都揾緊人頂手。Ken， 上次幫我哋破毒品案個 UC 真係 quit 咗，睇嚟短時間之內應該都揾唔到人代替佢。但我尊重佢嘅決定。你同呢度個經理咁 friend，睇嚟又變咗你新飯堂喎呢度。都係㗎，阿榮姐周不時約我哋去飲茶，飲下飲下喺度食開條癮。你同個仔好翻啦咩？咁咪幾好咯。佢每次約親我出嚟都話，崇聯而家個勢好差啊！唉，咪而家社團真係咁難撈？都唔係嘅，最近咧有人想香港搞到船，想揾啲社團合作，都幾搭水㗎。你如果傾掂呢單生意咧，崇聯一定手到號揚出嚟。呢度唔做生意，啊！食生意啦，等陣先，收手啦，等陣先，收手。咁阻檔啊，大聖爺！偉爺，喂，成個江湖都知道崇聯呢期唔係好掂喎。啊！呢度有300萬救濟金，俾崇聯吊命嘅，你識做啦。3球嘢想趕我出局啊！哈！一個坐咗30幾年監嘅更生人士，仲妄想學人哋搞下賭船，你脫晒節㗎啦！有錢就收啦！拎走你張散紙啦！時代唔同㗎啦，今時今日好似你咁出嚟行古惑，冇運行㗎啦！啊！喂啊，有得半啦！
我飽啊，你嚟啦。威爺，我去攞車先，你喺度等我。好啊。喂，威爺，點啊，威爺？買嘢。威爺，飲杯咖啡先。唔該晒。大聖嘅一班人真係狼死啊！出手咁重啊！唔使問，單生意真係一嚿肥豬肉，爭得過。你仲想再爭啊？頭先爭啲冇命啊！我講咗好多次，就算拼咗條老命，都要守住崇聯社，等我蠔油出嚟嘅。我講得出，梗係做得到啦。但係金青無論喺財力同埋勢力，都係崇聯之上。如果你同佢眼碰眼，只會係死局，值得咩？佢係有財有勢啊！但我有嘅係人才，爭得下㗎。喂，崇聯真係好衰呢單生意，下面班細嘅仲未係氣候，你就當還佢個人情俾我，代我見新志堅搶單生意翻嚟。喂，未踩落去，啱攞菜苗啊，俾你踩死晒啦！哦，唔好意思啊。誒，借問聲，你係咪呢個農場嘅主人？係啊，想買有機菜係嘛？買咩啊？好靚啊！我唔係嚟買菜㗎，堅哥。我叫卓海，係崇聯偉爺叫我嚟揾你嘅。借啲車嚟騎啊！今朝新鮮雜㗎。好啊，唔該。哇，好甜啊！偉爺冇乜大礙啊嘛。我冇事，你知偉爺幾硬淨㗎啦。我都真係唔好意思啊！你翻嚟香港搞啲生意仔，點知搞到建行？堅哥以前係咪都係江湖中人？而家啲後生仔唔識我哋啲老嘢㗎啦！阿卓 Sir，你當差咁多年，你都冇聽過我啊，連長興都冇提過我啊！其實我係長興創辦人嚟㗎。長興唔係魏長興，係我同魏大哥一齊創辦嘅。魏大哥大我20年，我好敬重佢，所以社團用佢個名命名，我一啲都冇異議。我份人咧好鵪鶉嘅，好低調，又唔中意出聲。咁喺80年代移民潮嗰陣，我咪同我老婆移民咗去新西蘭啦，即係搞牧場咯，一路都冇翻過嚟。原來堅哥係長興嘅開國功臣，真係有眼不識泰山。唔識我有乜咁出奇啊？世界都變晒啦，香港都變晒啦，長興都冇埋咯。咁你應該知道我同長興之間嘅關係，略知一二嘅。係你搞掂咗魏德信，令魏家絕頭，令長興瓦解噶嘛。估唔到阿堅哥你歸隱田園，都留意到江湖中事啊！新西蘭好悶嘅，無聊咪八卦下咯。不過話時話喎，卓 Sir 你雖然話冇做差人，但我仲聞到一陣黃氣之外，仲聞到一陣邪氣上身嘅。你唔通係黑白雙修想通殺啊？堅哥你都唔弱啊！一抌個賭船合作計劃出嚟，搞到全香港嘅社團七國咁亂。你咪話你自己係鵪鶉，好低調嘅。今次出嚟大鑼大鼓咁，有咩目的？卓 Sir 你好嘢，唔怪得長興衰喺你手。不如我哋開門見山，講下你嘅合作條件。耕有田咁耐，我學識個道理，就強摘嘅瓜不甜，強求個緣不圓。堅哥，你意思係咪我哋嘅緣分未到？天都就嚟黑啦，仲邊睇到緣分啫？唔好意思，我要去除埋啲蟲，你慢慢坐啊。揀完未啊？走得未？未啊，啱啱先開始睇啫嘛，邊有咁快啊？你揀完啦咩？
揀完啦，係幾靚嘅，但係全部都唔係我 style，唔知幾時着，唔知着俾邊個睇。邊有女人睇衫睇得咁求其㗎？慢慢揀先係㗎嘛。哇！邊有男人揀衫揀得咁麻煩㗎？你求其揀件咪係咯，呢件係嘛？梗係唔可以求其啦！你睇下你就因為咁，所以成日套衫都係咁樣悶到死。我呢啲顏色啊，先叫做colourful 嘛。睇下，哎呦，咁多年都係一樣，一陣鴨味。哇！鄭秀梅，唔好咁過分喎。徐天堂，我幾時有過分啊？我呢啲叫做 boyfriend style。你呢啲都叫 boyfriend style？ 唔係咁㗎。咁係點咧？我幫你揀啦 ，boyfriend style。你幫我揀，咁我都幫你揀㗎咯噃。好啊。好啊，驚你啊！我揀咩，你咪着咩先。我揀咩，你係咪着咩先？係啊。OK。你嘅 girlfriend style 其實都係黑白色。妹姐，得咯喎，啱啱着啊？啊？喂，影下好啊，換衫。妹姐，閂門添啊，換咁耐㗎，妹姐。歡你鋪頭啲壽司賣唔晒，攞嚟呢度請我食啊！呢排你手緊啊？唔係啊，我手好鬆動，逐地直接送過嚟嘅。財啊，我揾你係想同你商量啲嘢。係關於長興嘅，定係阿釘嘅事？兩樣都有。我直透過紐西蘭嘅人物去打聽阿釘嘅下落。佢而家點啊？阿釘又打聽唔到，但係打聽到 Eternity 而家嘅話事人仲未死，係長興魏家嘅後人。佢係一個極度危險嘅人物。一係我哋重組影武者，一齊去查佢。我揾你商量，就係唔想拉阿爆先入嚟。上次佢聽到阿釘俾人殺，佢即刻攞支槍去報仇。我唔想佢行翻我條舊路。如果行咗嘅，就好難翻轉頭。呢幾年你都叫做收咗手啦，做咩要踩翻隻腳落嚟？財，你唔明？班仆街殺死我老婆，我同我老婆報仇，我殺翻4班仆街，咁我同班仆街有乜分別？呢個世界所有嘢都要還，真係有因果報應。我累死咗我仔，直至到阿釘先至令到我相信，如果我變翻好，做多啲善事，我就可以放得低。個天好似俾咗個女我，等我重新去做人。但係而家阿釘身世都未明，都係魏家班後人喺度害佢。個天好似喺度玩我，魏家嘅人一路唔放過我。就算我做嗰啲好事，起幾多學校都冇用。我要以牙還牙，我唔可以坐喺度等，我要斬草除根。如果唔係，我放唔低。卓海，我需要你幫。雲氣，就算你攞住支槍指住我個頭，錯啦，我支槍唔係指你。如果我唔係咁做，你唔好入頭。你要我點樣幫你？呢隻紅酒咧，係我喺新西蘭葡萄園自家出品嘅，雖然唔係名牌，但係味道紮實，口感順滑。大家試下俾啲意見我。唔錯，同呢啲袋鼠肉乾好夾。你做咩唔飲啊？驚有毒啊？唔使驚喎，我種嘢連農藥都唔落，保證100%天然有機。我哋又唔慣食緊飯喺後邊俾人袋住支槍對住晒啫，真係失禮晒。但係佢哋喺度咧，俾到我安心我喎。呢一度係你主場，佢係你嘅人，你有咩唔安心啊？佢係你男朋友啊？
你好信佢嘅咩？係啊。咁我問下你，如果有一日佢攞晒你所有嘢，趕咗你走，連仔女都唔俾你見，到時你一無所有，你會點？你會唔會報仇？以我認識嘅徐天堂，佢唔會咁做。但係佢靚仔喎，靚仔冇半心喎，你真係唔知㗎。不如咁啦，我哋先拿手為強，將佢逐忽逐骨片落嚟，然後好似袋鼠肉咁，風乾葉就用嚟送走。嚟，你試下。靚女你好求愛嘅，太天真。不過當年我同你係一樣，我有個結拜大佬，我同佢出生入死一齊打江山，我乜都信晒佢嘅，我哋冇秘密㗎。一條底褲開兩份帳，我哋真係共患難，但係就唔可以共富貴。佢越嚟越顧忌我，最後逼我走。佢想講到佢風生水起、雄霸一方嗰陣，我拎埋沙家咧種薯仔剪羊毛，全世界淨係識得魏長興。全世界都以為長興只係姓魏㗎，全世界冇人記得我新至驚。卓 Sir， 你嗰日問我幾時先係時機？今日就係時機。我要重建新長興，我要全世界知道長興唔係只係姓魏㗎，有我新至堅份㗎。你想東山再起啫，同今日我哋坐喺呢度有咩關係？阿爹係喺紐西蘭失蹤，佢最後調查係 Eternity， 最後嘅任務就係堅哥嚟。堅哥，你都係 Eternity。魏德順死咗之後，有個新嘅組織 Eternity 崛起咗，四圍招兵買馬，仲招攬咗舊長興嘅一啲舊人，我就係其中一個。我哋查過 Eternity 嘅話事人魏俊峰根本同魏家係無關。佢只係借助長興嚟上位啫，而且佢都死咗啦。佢只係卒仔嚟啫，你真係以為卒仔過河當車使啊？話事人一直隱藏咗喺幕後，佢先至係真真正正魏家嘅後人。佢係魏德順嘅細佬魏德禮，但係魏松山話過，佢就係得一個仔魏德順。魏松山唔知道有呢個仔㗎。佢當年包咗個母女，但係始亂終棄。後來個母女發現咗自己有咗，又想去落咗佢。點知魏長興知道之後就俾一筆錢佢，要佢生落嚟交俾佢嘅。魏長興點解要咁做咧？斷估佢唔係恨抱孫啩？呢件事多少同我有啲關係，因為魏長興一早知道佢個仔係廢柴，所以同我商量，諗定後着。我知道魏長興一早欽點咗自己個孫魏德順去承繼自己嘅王國，唔通呢個隔代儲君唔止一個人？卓 Sir 你真係聰明，但係知道呢個秘密嘅人只係死剩我一個。照你咁講 ，Eternity 嘅話事人係魏德禮。而 Eternity 嘅最終目標就係重振長興，冇錯啊！所以你哋四個一早就係 Eternity 要殺嘅目標。只要喺適合時機之後，魏德禮會殺咗你哋，同魏德順報仇，正式光復長興。所以你要殺晒我哋立功，取代姓魏嘅，成為長興龍頭。堅哥同我哋無冤無仇。佢睇中我哋就係魏家嘅黑星，可以引到魏德禮出嚟，我哋就係最好嘅利。
事情之後，我唔會虧待你哋。賭船我會交俾卓 Sir。雖然我哋有共同嘅敵人，但係頭先堅哥你講咁多故仔，都係教人哋唔好咁容易信人。咁我哋做咩要信你？啱，講得啱啊！老實講，有時我都唔信我自己嘅。但我可以肯定一樣嘢，你哋唔會想做我嘅敵人。Come on, be my guest。呢條片係尋晚凌晨3點鐘有一個新嘅 account upload 上網嘅，有網民覺得係造假，亦都有網民認得鄭淑梅係一個知名國際記者，所以引起網絡罪案科嘅注意，再通知我哋。發片人用咗 VPN， 所以 IP address 查唔到。我亦睇過相關嘅片，揾唔到相關位置嘅線索。徐天堂3日前仲有翻嚟 SIA， 咁即係話呢單嘢唔會發生超過72小時。閉路電視應該仲有記錄 check 下佢。Yes, sir。呢條片嘅最後一張相就係魏德信。條片嘅 hashtag 仲要 tag 埋長興，方姐好似冇人知道呢單嘢同長興有關咁。之前紐西蘭嘅臥底殷天合都講過，佢假扮殺手嚟香港 target 正佢哋4個，因為佢哋4個係長興嘅仇人。係真又好，造假又好，首要任務係救人。我哋分頭行事，你哋繼續查，我盡快聯絡保安局，希望揾到幕後黑手。傷咗咁多日都唔揾我，你做情報㗎，我俾人斬你會唔知咩？阿爸受傷，冇諗過會不請自來啫。我唔係叫你嚟探病嘅，我淨係想你幫我救翻阿海。咁即係話你睇咗條片啦，冇諗過佢哋會掟出去。我叫阿海幫我做嘢，咁做下唔見咗人，揾佢揾唔到喎，咁叫啲細揾啦。咁淨係揾到呢條片俾我。你叫卓海去做嘢，同佢失蹤有關咩？我叫海代替崇聯社同金晶社爭賭船單嘢翻嚟，佢傾完之後都有翻嚟同我匯報嘅，所以我唔知而家搞成點。賭船嗰邊點講？佢哋話嗰次傾完之後咧就冇聯絡過，但我唔係好信佢哋。如果海真係俾你捉住嘅話，我有道義要救人。搞賭船嘅係咩人啊？會唔會同長興有關？係咪長興我唔知啊，我淨係知道係紐西蘭嚟嘅，個名叫做辛志堅，堅哥。1星期前，辛志堅由紐西蘭過境香港，放晒風話想喺香港揾翻個 partner 搞東南亞賭船生意。幾十個黑幫為咗呢一壇生意喺度打生打死。咁樣拋個有利出嚟，令對方自相殘殺，一貫 Eternity 搶地盤嘅方法。咁即係話一開始佢哋就唔係為咗呢壇生意嚟香港，咁會唔會係為咗捉嗰4個人先係最終目的啊？我諗捉卓海佢哋嗰幾個只係手段，真正嘅目的係長興。係喎，今次反而冇用 Eternity， 用咗長興個名。唔通辛志堅真係想喺香港立翻起長興之旗？辛志堅係長興創辦人之一，我未懂事，佢已經翻咗紐西蘭。阿哥死咗之後，我召集翻長興嘅舊人，成立 Eternity， 先透過阿峰認識佢。喺 Eternity 入邊，佢好低調，不過諗翻轉頭都幾奇怪，話晒阿爺個 partner，邊有咁簡單？咁會唔會辛志堅同魏老先生唔係和平分手咧？我阿哥為咗奪權，都逼咗我阿爸翻加拿大。
你嘅意思話辛志堅係俾魏老先生逼佢紐西蘭㗎？當年嘅事我唔知，不過卓海、陳歡喜、徐天堂同鄭淑梅係佢4個害死我阿哥，亦都係佢4個搞冧長興。如果辛志堅殺到佢哋4個，等於為長興報咗仇，咁辛志堅就名正言順做長興嘅話事人。不過你之前講過你唔想理 Eternity 嘅事，由佢自生自滅，所以我唔知道你想唔想我講。如果係關於辛志堅嘅，我一定要知。魏俊峰死咗之後 ，Eternity 唔同個海外分部內鬥爭話事權，以為辛志堅勢孤力弱，點知背後大把貨賣，其他嘅分部實在太輕敵，可唔可以俾佢食下一個又一個，最終成個 Eternity 落喺佢手中。如果你仲係魏德禮嘅時候，你最終嘅目的就係用 Eternity 去重建長興，你真係可以堅持做翻位作嘅，眼白白咁睇住辛志堅做你本來想做嘅嘢。是對立還是隊友？哪一個是我沒停留藉口？是有緣還是沒有？剛剛想要抽身，又再留後。是愛情還是追究？我跟蹤着你沒回頭路走，直到沒營救。午夜全無白晝，但我已沒法子放開手。想抽離，為何越沉越深？被你什麼吸引？我沒法講，請不要再問。天生理性未曾犯禁，卻感性的走近。